Hello，大家好，又係我展師同行 DVU Buddies 嘅 Belsa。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短嘅 topic，就係揀科啦。因為好多咧學生咧喺學校係會有一個老師係專門去輔助佢哋如何去揀科，將來嘅職業可以成為一啲咩專業等等嘅，即係會協助。但係好坦白講，好多學生嚟到我哋度嗰陣時候咧，佢哋心裏邊都已經揀定咗一個科目。多數都係咩咧？譬如話物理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啊、護士啊，即係醫學相關嘅一啲嘅科目，或者係商科啦。因為香港係好流行商科。咁但係你又諗下喎，個個都係諗住讀 OT 啊、PT 啊、nursing 啊呢啲咁嘅科目嘅時候，我明白呢啲科目係專業嘅，喺呢一刻的確係一個比較熱門同埋覺得比較有前途嘅一個專業嘅學科同埋行業。但係如果個個都係讀呢一個科目嘅時候，翻到嚟香港，咁你認為會唔會飽和咧？呢一個行業？所以我哋有時候咧，當去同啲學生去做呢一個諮詢啊，或者係分析嘅時候，首先會問佢一樣嘢：點解你想讀呢一個科？係人哋話俾你聽，定係你自己做過一啲 research 而知道呢一個科目係讀啲咩、做啲咩，而喜歡上呢個科目呢？因為如果我哋成日都話讀嗰個係嗰個學生，如果你自己本身唔係好喜歡讀呢一個科，要你去讀，因為人哋話好嘅時候，你覺得會唔會讀得舒服，會唔會讀得輕鬆呢？呢一個係的確係會有保留，而我哋亦都眼見過好多中途會轉科嘅同學仔咁樣咯。咁所以喺揀科之前，一定要了解咗自己嘅性格啦，自己喺中學嘅時候讀過啲咩subjects 啦，即係譬如好簡單，如果你冇讀過理科嘅，就一般都唔會揀一啲理科嘅 major 咯，因為其實都未必會取錄你噶嘛。咁同埋你將來想點樣啦？因為唔係個個學生就話我將來要揾錢，要有一個好好嘅事業，唔係㗎。有啲真係好想回饋社會，有一啲真係好熱愛呢個大自然嘅環境，而去選擇讀一啲科目。譬如我哋有一個學生咁，佢選擇讀社工，係因為佢自己眼見自己當時候中學一啲嘅同學遇到嘅一啲問題。而佢令到佢立志要成為一個社工，亦都有一個學生就係佢好熱愛海洋嘅，所以佢會選擇立志要去幫海洋上嘅動物，去了解呢個海洋嘅大環境，如何可以幫到呢個海洋。所以唔係個個一定係話錢嗰方面，即係前途。咁當然我都明白前途都好重要，但係一樣嘢肯定嘅就係行行都會出狀元嘅。唔一定係話如果你話揾錢嘅，咁個個唔通走去讀金融咩？係咪先？咁所以一定要了解翻自己嘅性格啦。而家喺學校裏邊、中學裏邊讀緊啲咩科，而將來你有啲咩理想，三樣作為一個配套嗰陣時候，先去揀。千祈唔好話老師話呢一個科目好喎，我同學話佢去讀嗰個，我又跟佢去讀。千祈唔好咁，你只會係浪費咗你嘅時間，同埋你會讀得好辛苦。我當你讀得晒，你都會讀得好辛苦，去夾硬去完成。同埋亦都見過好多，因為咁嘅情況下，即使佢完成咗佢嗰個學士學位，翻到嚟未必係揾翻嗰一個行業嘅工作，咁即係只會係浪費咗你嗰個讀書嘅努力咯，你就會讀得唔開心咯咁樣。咁如果大家有啲同學，好多同學都嚟嘅，咁既然係咁啦，咁究竟我應該揀咩呢？我呢個年紀，事實上我又唔知道咩前途啊，咩未來嘅理想啊，咁我應該點呢？我又唔係好了解我嘅性格啊，應該點呢？我點揀呢？咁所以好多同學仔過到嚟我哋度呢，我哋就會俾一個好簡單嘅叫做簡單嘅心理測驗啦，俾佢哋睇，俾佢哋做。真係好簡單嘅啫，做完之後10個有9個嘅同學都話啱嘅，而去可以，因為佢嗰個心理測驗做完之後呢，會有相應嘅或者點講未來嘅職業係匹配翻佢嗰個結果嘅。咁因為呢一堆嘅職業裏邊，而我哋就可以幫佢揀到大學應該選修啲咩科目啦。
major 係要 take 乜嘢。咁呢一個就對啲好多學生嚟講，或者係啲甚至對啲家長嚟講咧，都會幫到佢哋好多，唔使即係兜兜轉轉，兜兜轉轉，結果都唔知自己應該讀咩。太多呢啲學生，咁如果做咗一個咁簡單嘅心理測驗的話，大家個條路咪清晰咯。咁所以如果有任何朋友仔、同學仔、家長需要我哋想提供呢一個咁嘅心理測驗，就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咁我哋亦都可以喺 WhatsApp 度 send 俾大家去做一個簡單測驗，跟住我哋就會幫你分析咁樣咯。咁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咁如果有興趣想揾我哋諮詢啊嗰啲，就話俾我哋聽啦。拜拜。